大家好，我係冰冰。邊個話喺香港食燒肉半自助餐就一定貴？我今日會同大家去試一間100蚊就有找嘅午市燒肉，最平都係98蚊。自助區仲可以無限享用多款美食，有前菜、飯、沙律、湯、甜品、飲品。用餐時間就有75分鐘，睇下抵唔抵食，係咪值得去？咁我哋而家就一齊出發。本人嘅頻道冰冰隨意會介紹美食、旅遊、住家煮，請大家 subscribe、share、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 IG。我哋今日去嘅呢間餐廳叫佐河燒肉谷，佢哋有5間鋪頭。今日我哋就去咗將軍澳中心嘅分店，大家可以坐地鐵去到將軍澳站 B2 出口，就可以去到將軍澳中心商場。餐廳就喺1樓。135號鋪，叫咗呢個 V1 豚雞肉三寶盒，價錢係98蚊，同埋呢個 V3 精選牛意品燒肉盛盒，價錢係128蚊。佢哋嘅餐具都好特別，有一個隔油網響碟上面，可以隔住啲油脂同水分。餐廳仲提供咗3款醬料，有日式燒汁、檸檬汁、蒜蓉汁。咁而家就同大家一齊出去睇下有啲咩食。有個和牛炒飯，隔離呢個就係大葱味噌麻辣牛肉，牛肉都有好多，仲有一個日式炸餃子，隔離呢個就係日式蘿蔔牛腩，個賣相都幾靚喎。旁邊仲有6款嘅醬汁俾我哋選擇，呢啲醬汁都可以要嚟提升肉質嘅風味。呢度仲有木魚絲、彩色芝麻同埋櫻花蝦乾。旁邊就有一個木桶要嚟裝紫菜，呢啲配料都可以嚟整一個撈飯。隔離仲有一煲日式味噌湯，呢度仲擺放咗2個飯煲，係熱辣辣嘅白飯。咁大家就可以用櫻花蝦乾同埋紫菜要嚟自製個撈飯，仲有炸雞粒添，賣相都唔錯喎。呢度有一個好大擺放飲品嘅櫃，提供咗好多款嘅汽水、菊花茶、咖啡、椰子水，好多款嘅果汁、鮮打同埋有啲韓國飲品，仲有一款啤酒。佢哋個款式真係好多，有啲花多眼亂。旁邊嘅櫃有2款生果、菠蘿同埋西瓜，甜品就有芝麻福餅、櫻花和果子、脆皮麻薯，咁有朱古力、綠茶、士多啤梨味，仲有個慕斯杯，都係有3隻味道。前菜呢就有味腐螺肉，呢個螺肉呢就係我最中意食嘅，同埋呢個中華沙律。佢哋仲有提供呢個蔬菜，有秋葵、杏鮑菇、車厘茄、番薯仔。沙律呢就係自己整嘅，佢哋就有2款沙律醬汁，有紫醋沙律油同埋胡麻醬。咁有紅腰豆、罐頭菠蘿、鷹嘴豆，仲有2款嘅沙律菜。咁我哋而家就返埋位食嘢啦。我哋叫嗰2款肉都到咗，咁我哋就試咗個日式炸餃子，但係餃子係唔脆嘅。我哋仲攞咗個炸雞粒同埋中華沙律，炸雞粒都外面都係脆，好似麥當勞啲炸雞粒咁。我哋飲品呢，就攞咗呢個鮮打同埋有氣荔枝果汁，2個飲品都唔錯，唔會太甜。咁我哋就攞咗呢個味噌麻辣牛肉，牛肉肉質都幾好，味道都算唔錯。同埋仲有呢個蘿蔔牛腩，牛腩炆得都幾腍，個蘿蔔好清甜冇渣，所以呢2款熟食嘅 CP 值都好高。我哋就叫咗 V3 套餐，有美國牛胸腹肉同鹽選牛肩里肌肉，擺盤都好靚，每塊肉都雪花均勻，放上燒爐，呲呲聲，燒到外層微焦，入口融化，牛肉都算有牛味，配埋佢哋嘅醬汁就會更加惹味。我哋叫嘅 V1 套餐有豚五花、鋼雙豬頸肉同埋雞腿肉。豬頸肉燒到外脆內爽，表面焦香酥脆，但肉裡面依然保持爽嫩，肉味十足。但大家要留意爐火，如果燒過濃就會變得好硬。豚五花肥瘦層次分明，燒烤之後逼出多餘嘅油脂，肉嘅表面變得金黃酥脆，好有焦香味。因為有油脂，所以大家燒嘅時候要小心，
油脂會整到個爐突然間變得好大火。雞腿肉燒烤完，肉質依然好嫩滑，鎖住裡面嘅肉汁，我覺得佢好好味。我就最鍾意食佢哋嘅味腐螺肉，螺肉都好大粒，而且好大牙，非常惹味。但係佢哋啲醬汁實在太多，啲醬汁仲多過螺肉，所以要拎幾碟先夠食。我哋仲攞咗個中華沙律，食落都算爽脆，味道就好普通。我之後喺個沙律裡面發現咗有2個黑色物體，我都唔知係啲咩嚟嘅，所以就放棄咗，冇再食。佢哋嘅菠蘿都算大件，而且都好多汁。燒完之後個菠蘿真係好甜，所以我哋都食咗好多件。我都自製咗一個沙律，可以根據個人喜好隨意配搭食材同埋醬汁。食完燒肉食翻啲蔬菜，平衡翻就啱啱好。又到咗甜品時間，咁我哋一齊出去攞啲甜品翻嚟試下。佢哋有個七彩棉花糖、黑糖脆麻花、雪花酥同埋披薩餅。餐廳有部咖啡機，大家可以攞咖啡飲。嗰度仲有2款茶包，烏龍茶同玄米茶，大家可以沖翻杯熱茶。旁邊有啲軟糖同朱古力，可以加落雪糕用。軟糖嘅種類都有幾款，側邊仲有個雪糕機，但係貼咗張紙係有一邊出雪糕嘅口壞咗。今日就只有香蕉味嘅雪糕。對面仲有部爆谷機，入面裝滿咗爆谷，睇落都好好味。咁我就攞咗啲爆谷，但係爆谷係唔脆嘅，有啲腍咗。黑糖脆麻花就好硬，雪花酥就好甜。披薩餅都好普通。我攞咗個香蕉味嘅雪糕，但係非常之難食，未食過咁難食嘅雪糕，超失望。芝麻福餅同埋櫻花和果子都係好普通。脆皮麻薯我就揀咗朱古力味，但係就好甜，只係有一個黑加侖子味嘅軟糖比較好食。今餐飯食到呢度又食完啦，我就計翻人均幾多錢先。叫咗 V1 係98蚊，同埋 V3 係128蚊，連埋加一總共係249蚊。咁平均一個人就係125蚊。如果2個人嚟都係叫 V1 套餐，咁就更加平啦。呢度有個用餐小錦囊送翻俾睇到最後嘅觀眾朋友。雖然官方寫明用餐時間係75分鐘，我哋都係喺限時之內攞夠自助區嘅食物。但可能因為當日唔係客滿，店員響75分鐘過咗之後都冇趕我哋走，等我哋可以輕輕鬆鬆慢慢食埋個甜品。不過呢啲都係要睇返當日餐廳嘅入座情況啊。如果後面有人排隊，大家都係要遵守規則，千祈唔好當成理所當然啦。整體嚟講，呢個5士半自助餐真係性價比非常高。套餐嘅燒肉肉質唔錯，熟食有驚喜，有麻辣牛肉、牛腩和牛炒飯都係任食。就算叫定量，外面自取嘅牛肉肉質都算唔錯。飲品種類超多，但甜品就比較普通。而且餐廳環境好企理，抽風做得幾好，食完唔會成身油煙味，可以食足75分鐘。夠晒飽，所以我都會推薦大家嚟試呢間餐廳。大家又覺得呢個半自助午餐抵唔抵食？或者你哋有冇食過呢間餐廳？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，大家分享一下。今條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陪我到最後。如果想知道我下一條片會去邊度同挑戰啲乜，記得留意我嘅頻道。請大家 subscribe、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撳埋旁邊嘅鐘仔。隨意出發，用心品嚐。我係冰冰，下次見，拜拜。